大家好，我係阿澤。今集咧同大家講嘅嘢咧就係關於一單咧發生喺火鍋店裏邊嘅糾紛事件啊吓。咁啊喺呢一個大埔嘅超級城啊，咁啊有一間咧連鎖火鍋店啊，咁早前咧就係發生一個糾紛嘅事件啦。嗱咁咧喺社交平台上面咧就流傳住一段咧片長大概係2分鐘嘅片段啊。咁啊顯示咧一名女食客啊。咁啊喺餐廳入邊咧，咁啊同差人理論啦，咁期間咧就係俾差人咧就係制服咗嘅。咁咧呢一單案啊涉及到一個37歲姓周嘅女人啦，咁啊涉嫌喺鋪頭入邊咧就係掟碗碟，咁啊掉中一個53歲嘅女職員53歲。嗱咁最後咧掟人嗰個吓，咁啊涉及咗3宗罪咧就俾人哋拉咗嘅。嗱咁啊講下成單嘢嗰個經過啦。嗱咁差人就話咧案件啊就發生喺12月27號下晝2點鐘左右，即係應該係呢個下午茶時段啦。嗱咁咧呢一個姓周嘅女士咧，咁啊喺鋪頭入邊啦，咁就用餐期間咧就係不滿嗰個牛肉嘅質素啊，咁啊情緒激動，咁並且咧就拎台面嘅物件嚟發洩，咁期間咧就掉出餐具啊，就掟中呢一個嘅女職員。嗱咁咧差人接報到場處理啊，咁啊呢一個嘅掟人嗰個女人啊吓，姓周呢一位，咁就係俾人哋鎖咗手扣之後咧，仍然就情緒激動，咁啊差人咧多次勸喻無效之後咧，就用呢一個嘅胡椒噴霧咧將其制服，咁啊而家告佢幾條罪嘅，咁啊包括呢一個公眾地方行為不檢啦、普通襲擊啦，同埋係拒捕嘅。OK， 咁咧。之後救護車咧就送咗佢去那打素醫院嗰度治理啦，而俾餐具掟中嘅女職員咧就拒絕送院嘅。嗱咁講翻條片啦，咁啊片段可以見到咧涉事嘅呢一個女人咧就係戴眼鏡啦、留短髮啦，咁咧就同2名嘅軍裝警員同埋一個便裝警員就理論啊。嗱咁期間咧就住呢一個搜身嘅安排提出質疑，就話點解唔係女警搜我啊？就話男女授受不親喎。嗱咁但係咧，當女警上前嘅時候咧，佢又追問啦，就話啦理由係咩先？嗱咁咧，軍裝男警咧就同佢講啦，就話啦，因為你公眾地方行為不檢。嗱咁咧呢一個被拉嘅女人就反駁就話啦，點樣行為不檢啊？你講唔講時序啊？咁樣喎。咁啊雙方嘅言語咧就係持續咗10零秒嘅，場面一度緊張。嗱咁其後咧一位便裝嘅職員啊。唔係職員，便裝嘅警員啊，咁就將呢個女人就拉跌咗，咁啊3位嘅警員咧就合力咧撳佢喺地下嗰度啊，咁期間咧台面上面嘅物品被掃跌啦，咁姓周嘅呢個女人咧仍然激烈掙扎，嗱咁差人咧就嗌佢冷靜同埋配合啦，咁咧呢一位嘅女士就質問啦，就話啦，我點樣冷靜啊？吓，睇下佢塊面紅晒啊，點樣冷靜啊？咁樣喎。咁啊，軍裝警員咧就再警告就話啦，嗱，如果你再繼續咁樣咧，我哋就會使用呢一個嘅胡椒噴霧。咁啊，但係女人仍然繼續掙扎啊吓，咁最後差人就用呢一個嘅胡椒噴霧咧噴佢塊面啦。咁啊中咗之後咧就係痛楚大嗌啊，就屌鳩啲差人就話夾硬嚟啊，仆街，仲要噴咁多。嗱咁咧去到呢個位咧都算啦，因為佢反抗啊嘛。咁但係之後咧呢度我覺得係多咗嘅差人嗰個武力。因為咧便衣警咧，嗱呢度佢咁樣寫啦，就係用腳咧就壓住佢條頸，咁但係條片咧，因為好多人喺前面擋住咧，就唔係睇得好清楚啊吓，咁但係應該係有壓嘅吓，咁我覺得用腳壓頸咧都有啲牙煙嘅，因為你唔知人哋有啲咩暗病啊，分分鐘可能咁啊窒息噶嘛吓，我覺得你撳手啊壓住個背脊就 OK 啦，你3個撳1個，使唔使壓頸啊大佬？係嘛？我覺得係多咗嘅壓頸吓。除咗壓頸之外咧，我覺得前面就還好啦嚇，因為都警告咗好多次，講咗好撚耐先至撳低佢嚇。嗱咁咧呢個女人就大嗌就話好撚痛啊，仆街！咁咧差人咧就話啦，麻煩你合作，如果唔係只會越嚟越痛。咁啊其後咧呢個女人就仍然係表示不滿，就話啦，全世界都屈鳩我，有諷刺就話啦嚇，你哋3對1喎，仲受過軍事訓練。咁啊片段嚟到呢一度咧。就係結束啦，一個咁樣嘅情況 ，OK 嚇。咁呢單事件我見到好多人討論啦，咁我哋又講下啦。嗱咁首先咧，我想講咗關於嗰個牛肉質素嘅問題啊，因為一開頭佢嘈係因為覺得嗰個牛肉嘅質素唔得啊嘛。嗱有陣時咧，我明白係會燥嘅。
嗱，好多時呢啲咁樣放題嘅打邊爐咧，呢間係放題嚟㗎啦，應該都係嗰啲牛乜嗰啲 friend 嚟㗎啦。咁咧，你可能俾咗某一個價錢啦，你可能預係食某一個質素嘅牛嘅，OK。咁但係咧個鋪頭咧就係鳩你啊，可能淨係頭一兩碟咧就係俾靚嘢你，咁咧之後咧就係俾埋啲閪嘢你啦，即係搏你食唔出啊，好多時都係咁樣嘅。嗱，譬如咧我嗌 A 餐最貴嘅牛啦。咁可能頭兩碟真係俾翻 A 餐嗰種牛我嘅，可能嗰啲乜嘢澳洲和牛乜嘢和牛咁樣，真係俾翻嗰種我嘅。咁但係之後去到後嚟啦，去到第三第四轉啦，就開始屌你老母，俾啲 C 餐嘅牛我，俾啲渣嘢我。其實咁樣同錢係冇分別㗎，咁所以咧，如果我食得出嘅話咧，我係唔會再去嗰一間嘢咯，我會黑名單去咯。同埋我會唱鳩佢大檔咯，即係條氣戳住啊嘛。咁喺啲朋友圈子度就會話呢間嘢冚家產嚟嘅。即係大家如果我聽開我節目都知道啦，好多年前有一間嘢叫道頓堀，嗱而家全線收撚咗工㗎啦，抵佢啦。嗰啲服務態度又差，職員冇禮貌又閪，所以我唱鳩佢大檔，同埋我係唔會再去嘅。OK，咁我有網台，我會喺網台講啦。如果假如我冇做網台嘅話咧，我就會喺個 IG 度係咁鋪鳩佢屌鳩佢咯。佢可能佢 IG 一出咧，我就 share 喺自己個 IG 度係咁狂屌，屌撚到啲 friend 唔會去為止，不停咁唱衰佢。我要我身邊所有人都知道咧，道頓堀就係冚家產。OK 咁但係呢一位嘅朋友就唔係咁做啦，佢就選擇掉嘢啦、發脾氣啦咁樣，掃冧張台啲嘢啦。咁我自己嚟講咧，我就唔會喺間鋪度去留難嗰啲前線嘅職員啦，喺呢一件事上面，即係譬如你話服務態度唔好嘅，咁我覺得你可以屌柒佢嘅，但係都唔會話攞嘢掉人㗎啦，應該都唔會，可能最多得屌下人老母啫。如果佢態度唔好，咁但係你話如果唔係態度唔好嘅，而係好似佢依家呢一度咁樣，係嗰個牛肉嘅質素出現咗問題，係嘛？咁你無謂為難嗰啲前線職員啦。即係我之前咧有推介過大家食嗰個二鍋頭啊嘛。食雞煲嘅，咁但係後嚟咧佢係好差，後嚟我晏晝去打邊爐咧，佢嗰啲牛咧係連解凍都唔撚解咯。跟住我同佢講咧，嗰啲職員咧都 OK 嘅，都話唔好意思解唔切凍定唔知點樣。咁但係喺我嘅角度就係，喂，你做呢個放題打邊爐，你嗰啲肥牛你連解凍都唔撚解，成嚿冰咁俾我，屌你老母！咁我唔會屌你啦，冇屌咩啫，仲以後唔嚟食啦係嘛？睇你幾時執笠啦，啱唔啱啊？咁撚賓州嗱，咁我又唔會為難嗰啲前線職員啦，為難你做乜啊？係嘛？個制度又唔係佢哋定嘅，啲貨又唔係佢入嘅，係嘛？咁你如果睇翻呢一單嘢，嗰個牛肉個質素有問題，好明顯就係個老闆黑撚衣啦，諗埋啲鳩屎嘢，要屌咧都係屌個老闆，就冇理由走去屌個伙計嘅，係嘛？咁我覺得最好嘅辦法就係唱佢大檔咯，由身邊做起，等啲朋友唔好撚去，係嘛？等啲朋友嘅朋友唔好撚去。嗱，之後咧就講下咧。面對差人嗰個問題啦，大佬佢哋有槍啊嘛，你知㗎啦，又有所謂嘅法律去俾權力佢哋咁樣，咁其實我哋一般人咧就對住呢啲差人咧係冇嘢做到嘅，即係我先撇除你呢一單嘢啦。其實呢一單嘢咧，我覺得呢一位嘅女士咧有少少係野蠻嘅，係啦，咁但係你話差人去到壓頸，我自己係覺得多咗咯咁同埋我想講下啦，即係大家網友都係啦，面對住差人，你要知道，即係我明白嘅，大家接受嗰個教育就係不畏強權據理力爭咁樣。咁但係而家個世道唔允許你咁樣做咯，呢個係好可悲嘅人哋係真係行撚晒，難聽啲講，唔好話行唔行撚晒啦，即係可能佢執法嘅時候唔覺意整親咗你，其實佢都冇犯法噶嘛，或者佢特登整親你啦，我哋難聽啲講可能其實我都唔知係咪特登啦，即係佢整親你啦，總言之。佢都冇犯法㗎，係反而佢整親你，佢仲可以話翻你襲警拒捕添。咁所以有啲嘢真係冇辦法。咁人哋有槍有權力，你同佢硬碰，咁收嘢嗰個一定係你嘅。雖然我唔想咁講啦，咁但係現實就係咁無力，就係咁灰咯。咁所以有陣時真係只能夠鵪鶉，係嘛？冇乜嘢可以做到㗎啦，呢啲位只能夠講冇啲乜嘢特別嘢，又唔好刺激呢班人啦。好窩囊咁講多句就明哲保身啦。咁但係最後調翻轉咁講啦，其實而家咧，即係雖然間唔中接觸到差人啦，即係都會俾人哋查下身份證都會有一啲接觸咁樣。咁你話有冇啲態度好差嘅咧？都仲有嘅，仲有嘅，即係態度好惡劣嘅有嘅。咁但係有冇啲態度好好咧？
咁都有嘅，係啦。其實大多數都正常咯，咪查完身份證咪走咯。咁有啲年紀可能大啲嘅嗰個禮貌就真係爭少少咯，係咯，可能會有啲呼呼喝喝啊，跟住又好似盤鳩你咁樣啊。但其實明明我都係住喺附近咁撚樣，咁你夜晚喺啡粉嗰度係嘛買下嘢食買下嘢飲咁好撚正常啫。咩咁夜落街做咩啫？咁夜落街關你撚事咩？啱唔啱啊？咁但係有啲可能年紀大啲嘅差人，佢哋慣咗嗰種同人哋打交道嗰個方式啊，佢就裝起個槓咁樣。咁反而我見有一啲年輕啲嘅咧，就個禮貌上面會比較好一啲嘅，係啦。咁但係個問題可能都喺個制度嗰度咯，因為信任呢啲嘢咧，你破壞咗咧，就要用一個好長嘅時間去建立翻嘅，就唔係話你話建立就建立嘅，即係唔係話你拍幾套劇出嚟拍下嗰啲宣傳片，嗌阿強哥出嚟扮下叉燒咁就得㗎嚇，唔係走出嚟咁樣就建立得翻嗰個信任嘅，要好長好長嘅時間去建立翻嘅，係啦。咁呢樣嘢就佢哋自己諗啦，係嘛？呢啲冇理由我哋幫你諗埋啊嘛，大佬。係嘛？我唔係沈旭輝啊嘛，我唔會幫你哋出謀獻策噶嘛。咁呢啲你自己諗啦，係嘛？咁但係你話建立翻個信任係真係要時間咯，係啊，即係你好長嘅一段時間啊，你唔好再有啲乜嘢大壇嘢啊，嚇你唔好再咁多一啲大家覺得唔公道嘅事情啊，咁你嗰個信任先至一點一滴慢慢去建立翻咯。咁呢樣嘢唔係咁容易嘅。咁但係今次呢一單嘢，我覺得除咗壓頸之外咧，佢嗰個行動都唔係話冇嗰個合理性喺度嘅，係咯。嗱，咁今集咧講到嚟呢度啦，冇咩特別啦，差唔多啦。咁啊，照舊啦，中意節目訂閱翻頻道。咁啊，下次見啦，各位網友，拜拜。